正喎，真係放咗嗰啲八角嗰啲嘢落去，真係個味道係唔同晒。但是佢顏色我覺得佢唔係好夠，我可以放少少個北皮架落去顏色，再加啲顏色啦。啲北皮架咧冇乜嘢嘅，好健康嘅，所以唔驚。係顏色嘅啫，好過你放第啲顏色嗰啲化學原料係咪？哇！真係正喎！我咧就最中意係煮嘢食嘅，講真嘅。咁咧而家咧退休咯，冇咩做咯。但是盧森堡係咁喎，如果你未夠65歲退休，係一個未到40年呵，咁咧你就冇咗25%咯喎，你個 salary， 即係你人工就冇咗25%嘅。我咧就係做行咩咧？我係做餅鋪嘅，我係只有一個係粵法文叫做望記。望記係乜嘢咧？望記咧好似人哋擺生日啦，人哋結婚我咧就去整嘅。我去擺台擺節完之後，我個頭咧就嚟喺度睇話得啦，咁樣我就 OK 㗎啦。我雖然我把聲唔係好好聽喎，因為自己知道自己把聲唔係好得好聽但係咧我盡量咧做好我眼望咧，之時咧我嗰陣時COVID嗰陣我好想整嘅個 YouTube， 但是我啲仔女話：哎呀媽媽整乜嘢你又唔係好似嗰陣時我做嘢，我知道咧我又有兩隻杜賓嘅狗喎。咁咧而家我接佢哋唔肯幫我開個 YouTube 點做，然之後我而家摸下，又得咗喎，咁我自己做咯。OK。而家咧，我試出下，我放少少北別架落去咧，係個顏色真係唔錯喎，係好靚喎。而家係只有等佢個牛肉係點樣嘅啫。香茅各樣都係好 perfect 喎，佢係好調味咯。我希望好好食啦嚇。咁而家我又係只有等佢熬咯喎。我就唔再影出嚟咯，即係我都唔知講乜嘢。我第一次整個煮嘢個 YouTube， 咁咧我整完之後咧，原來咧就會開咗個整一個碗即係落去河粉或者食麵包都得。然之後顏色上好晒咧，然之後我會影一張相，我就擠去 Facebook 你哋欣賞下。